拜咩神好啊？拜咩菩薩好啊？我話你冇拜下你老豆㗎咁。我好怕夢到啲我識嘅人，一個禮拜你就走㗎啦。如果有一日你夢到我，你千祈唔好話俾我聽。當晚咧發夢，我老豆同我阿媽咧喺房裏邊做床弟之事啊！慢慢習慣咧，就歡迎咧所有咧即係新城廣播嘅觀眾啦，同埋聽眾啦。我而家好習慣，好等星期六啊。係，我都習慣同你一齊做節目。我以前好緊張嘅，你知唔知道啊？點解啊？頭幾集，喂，即係嗱，直接啲啊，話晒前輩嚟噶嘛，你明唔明啊？係咪先？唔係因為嗱真嘅，OK，等於第一次阿風瑞嚟參加通靈之王，又或者其他嘅參賽者，佢話咧阿村長你個氣場啊，所以啲人咧係唔係好敢行埋嚟嘅。係㗎，係㗎，你有好大個保護神喺度㗎嘛。係嘛？不過而家我相信唔單止我啦，係聽眾們都習慣咗咧，就係同我哋咧逢星期六呢個時間咧都一齊傾下偈，甚至如果你有任何嘅問題，真係揾唔到答案，想大家解難嘅話，幫幫手嘅話咧，電話號碼1834997，1834997。同時之間，其實我哋亦都係即係嗜好嘅團隊都好好啊，即係收到好多嘅聽眾係海外嘅聽眾。海外啊，全世界我冇諗過啊。係我就好似點解話我期待禮拜六？原來我發覺每個禮拜六咧，我諗我同阿風瑞又好啦，同其他師傅都好啦，我哋好似做緊功課同功德啊。係就等於呢個節目嘅名一樣，命運解惑師，即係話如果我幫你解決到你嘅疑惑或者你嘅人生，我覺得好似我自己好似做緊功德，所以歡迎任何人嚟揾我哋嚇。咁啊，記住啦，就係逢禮拜六啊10點鐘有命運解惑師，咁啊亦都咧即係梁蕭係坐喺度。係有任何問題都可以嘅，係。咁不如咁啦，事不宜遲，即刻接咗呢位聽眾先好嘛？好，就有 Kitty 喺度嘅。Kitty 係喺度。係啊 ，Kitty 你好啊，我係梁思浩啊，仲有風瑞大師兄同埋麗麗。Hello。係啊，係 Kitty 係好緊張。係啊，唔使咁緊張。村長你好，風瑞大師兄你好。唔好咁緊張。嗱，你既然你將你嘅命運嘅問題交俾我哋咧，我哋幫你解決。你而家可以講俾我哋聽啦。事緣係咁樣嘅，我哥哥咧就年尾咧，即係24年嘅年尾就確診咗腸癌4期。係。確診咗。係確診咗嘅，咁但係咧個問題係咧，我哋就覺得佢係因為佢而家係尾期啦，咁同埋覺得佢係嚟得好急。咁因為咧本身喺2023年嘅8月咧，我哋咧就同我哋爸爸媽媽部分嗰度咧就收葺過嚟啊，即係整過嚟啊。而我哋整嗰時，我又冇話係話去揾啲咩風水師去擇日嘅，係我哋整份嗰個石廠嗰個同我哋擇日子嗰啲嘅。咁但係咧嗰日咧就落晒雨行晒雷啊！咁同埋嗰日我哥哥亦都有上山嗰度睇啊！咁其實會唔會係我哋擇嘅日子擇得唔好而影響咗，定還是係本身我哥哥個命數咧？嗱，不如咁啊，因為阿風水大師兄咧就幫你哥哥呢個盤咧開咗噶啦，不如你聽一聽阿風水大師兄。嗱，不過咁樣，我成日都話啦，無論個答案係點啊嚇，因為而家聽緊新城廣播咧都好多人啊，咁啊好多人咧就會將啊嚇，OK，係一啲嘅事情發生嗰時咧，佢就會諗下點解我會咁？點解我係咪我之前有某啲嘢做得唔好？去揾翻一個嘅答案啊，但係嗰個答案並不等於你嘅結果啊嚇，OK，我成日都係咁樣講啦。但係有陣時人就係咁噶啦，人就有陣時覺得，哎呀，係咪我舊年或者2年前做嗰啲嘢啊，冇去拜阿爸，係，所以點解我而家身體咁差啦？嗱，既然係咁咧，我成日話人生咧，我哋學習嘅即係我都自己嚟學習啦。我盡量學習到我每天係無憾地過每一天。有時你啦 ，OK，我見你嗰日啤你個仔咧，我都喂，我想講一樣嘢。佢個仔喺度玩咧，佢隻眼啤佢，你俾佢玩一陣咯，做乜嘢嘅啫你？你先有人關七嘅喎。佢個仔喺度玩緊度啤佢喎。做功課啊嘛，係嘅 ，sorry，有時盡量人生每一日咧都令到無憾，大家開心，呢個係我嘅功課啦，好啦，咁啊聽下大師兄點樣睇，開咗個盤睇下點樣啦，
阿思豪講嘅嘢咧，我係非常之認同嘅。我哋所有嘢咧係外收風水，內收心。你個心係點樣樣，佢最後先會呈現嘅。我哋見到可能呢個 case 啦，可能係祖墳風水，佢係一個表象嚟嘅咋。係我表象。我哋內裏嘅業力啊、心性啊，先係核心嚟嘅。咁啊，不過唔緊要啦，所有嘢都相關聯嘅。既然我哋揾到嚟呢個命運解惑師嘅話，就同你講下所有嘅問題。祖墳風水咧係已經好少人睇噶啦，因為咧呢樣嘢太複雜。祖墳嘅裂痕就象徵住咩咧？家族嘅唔穩定。咁啊，墳頭對應嘅係邊個咧？墳頭對應嘅就係長子，你長子咧就對應翻你哥哥。咁咧呢個係有外應嘅卦嚟嘅。咁咧如果係你嗰個收墳嘅時候咧，遇到一啲雨水啊，或者遇到啲各種嘅問題咧，咁咧就代表咗呢個墳地本嚟好弱，咁水土相克咧就唔利後代嘅健康嘅。咁啊，因為呢個因果嘅關聯啦，所以所有嘢咧應翻喺你嘅哥哥嗰度啦。咁啊，再睇翻2023年同埋你哥哥個八字咧，就我哋講得專業啲咧，就係水同埋個土相克，就代表咗腸胃呢方面嘅問題，所以哥哥就係嗰個腸同埋癌症喺呢度得到一個擴散嘅。咁咧我個人認為咧，所有嘢都係咁啱好，叫做因果嘅聯繫，你唔可以所有嘢都話我哋冇揀到嘅。或者你喺第2年，因為我哋有呢個因果業力啊，都會去到嗰度嘅。咁咧，因為祖墳嘅問題唔係你自己一個人揀錯嘅問題嚟嘅，呢個係一個共業嚟嘅。收墳本嚟係一個善舉嚟嘅，只不過可能係我哋嘅時間唔係咁好，或者係我哋業力太重，反而咧引動咗佢。所以咧就引動咗嗰樣嘢走咗出嚟。係啦，我係引動嘅。你做呢個善舉，但係業力太重啦，你做乜嘢都會引動佢嘅。呢個就係咁嘅。咁啊，對於哥哥嚟講嘅話，依家嘅狀況係點啊？阿 Kitty。而家佢要等化療咯。係。等化療。咁咧，我俾啲建議俾你嚇。嗱，你聽一聽啲建議。哥哥咧唔可以瞓喺西邊嘅房。西邊嘅房對於 cancer 呢個絕對係唔可以瞓嘅。跟住咧可以喺佢嘅嗰間屋嘅東南位嗰度擺啲綠色嘅植物。非常容易做啊。係啊，唔揀西邊嚟瞓，同埋東南位加多啲綠色嘅植物。記住啊嚇，綠色植物咧有啲人咧貪方便咧，唔可以買假㗎嚇。係唔可以買假嘅。我見過有啲人 send 啲相嚟俾我睇，我話邊度買啲植物可以咁靚㗎？假㗎啫嘛咁。我話你就唔好擺啦。係冇錯。風水嗱，記住風水係要風生水起嘅。係冇錯。咁個水種定係泥種嘅，泥種。跟住啦，依家我哋話嗰個墳頭嘅問題咧，係業力嘅轉化啦。咁你一定要布施助人啦，布施助人去燒翻呢個業啦。呢個布施咧又好似阿村長派飯啦，係啦，去捐血啊，各種各樣都冇問題嘅，即係喺我哋自己力所能及嘅範圍裏邊去做就 OK 噶啦。多有多派，少有少派嘅啫，係啊，你買2盒派都得㗎，係啊，即係唔係一定係啲咩錢，但係你要做呢個行徑。同埋咧，依家要接受化療啦，咁當然係要持續嘅。不過咧，因為有擴散嘅現象啦，我覺得咧，我哋因為修道嘅好講嘅係中醫嘅理論，中醫嘅扶正好重要嘅。如果能夠幫佢做一啲針灸嘅話咧，因為我哋應該化療緊嘅時候咧，係好難再食其他藥㗎啦。但係咧，你做一啲針灸啊，譬如話對佢足三里啊，呢啲穴位嘅一啲叫做針灸咧，會令到佢嗰個氣血更加通暢啲。最後咧，咁就哥哥嘅呢個 cancer 係同收墳嘅呢個件事有關係嘅，係有關係嘅。不過就係呢個只不過係引發啫。如果你希望接落嚟即係祖墳係影響後代啊嘛，所有嘅人啊嘛。如果仲係有啲嘢未做完嘅話咧，我建議你去睇翻個墳係咪有問題，可以重新收翻佢。即係該
固定佢嘅，該補翻佢嘅補翻佢。該種樹擋曬嘅地方種樹擋曬，而且咧呢一次再去嘅時候咧，擇翻個吉日，擇日好重要。係擇翻個吉日啦。係啦。係。跟住，但係已經係整咗嘅。我知啊，但係而家風水大星叫你哋上去望一望添啊。係啊。整咗上去望一望，係咁就擇個吉日上去再望一望啦。係。咁樣。係啦，第一個就係醫學嘅控制啦，第二個就係屋企風水嘅調整啦，第三個就係你嗰個祖墳，你再睇睇有冇咩問題，風水上面減少個外煞，同埋你哋嘅佈施啊、行善啊，即係呢三樣嘢三為一體，三者缺可不一咧，都做咗嘅話，應該會有啲轉機嘅。係嗱，Kitty。聽得明係咪？OK， 嗱，聽得明咧就首先多謝晒你先嗱 ，OK， 咁啊一陣間我會稍後會講下咧點解乜嘢叫做拜山啊？我估嚟係一啲即係年青一輩啦 ，OK。多謝你覺得年青，但我真係好似真係冇拜過山。唔係嗱，我淨係問你一個好簡單嗱，我知呢邊咧一定識答嘅，呢邊一定未必識，咁但係聽眾或者觀眾都未必知點解我哋有春秋二祭先。春秋二祭咧就係同咧就係中國嘅歷史係有關嘅，因為咧就係佢哋咧就係收成嘅時候咧就要多謝呢一個天啦咁所以咧就係有我揀嚟㗎啦已經係，唔係大概啦。嗱，春秋二祭就大家都知啦，即係一個係清明。一個就係重陽，冇錯。OK， 咁就點解相隔你計一計條數啊？就大概係半年嘅。半年啦。係。其實有少少就係寓意我哋作為即係一個家族嘅後輩，我哋係後輩啦，因為佢哋已經去晒第二度㗎啦。耐唔耐半年去望下自己先人嘅墳頭。有陣時你以前咧，你知唔知拜山咧係會帶罐紅色油上山嘅？而家我冇呢個我真係唔知喎。我冇見過啦，已經我冇見過有人帶紅色油上去啦。其實帶嗰個紅色油上去有個寓意嘅，就係上到去你掃墓啊嘛。你個字叫掃墓啊。OK， 唔係啊羅海鵬唱掃墓嗰啲啊，係啊。掃墓嘅意思即係上到去。打理下我哋先人嗰個嘅墳頭，打理下佢，清潔下佢，潔淨下佢，有雜草就剪咗雜草，有嘢就清理咗佢，跟住佢哋就攞罐紅油嚟幫個先人填翻啲字，係嘅，係啦，係嘅，依家其實都有嘅，不過少咗人做，少咗啦，係啊，咁咧呢樣嘢咧就會旺個家宅。OK，係，即係如果你哋揀土葬，咁就真係要春秋二祭要上去望一望嘅。係，我見到有陣時我上去拜山咧，哇，邊家人啊，生滿雜草，我話佢屋企一定係百病叢生啊。係啊，百病叢生啊。我想話咧，之前有一輪咧，幾年前啊，唔知疫情定係點樣咧，之前係有電子拜山。我真係拗晒頭喎，點解會電子拜山㗎？即係呢個我就對唔住，可能有啲人就唔係喎，我身在外地，咁我真係冇辦法啦。咁但係如果你喺香港，你都選擇用電子拜山，我都真係好想問點解你要咁樣選擇？咁同埋另一樣嘢，唔通你真係身邊冇一個屋企人或者朋友，你幫我上去裝住香俾阿爸啦，幫我攞啲花上去啦，我諗都有啩。係咯，係。而家中國嚟講咧，佢唔係一個某一個上帝嘅國家嚟㗎，佢係一個承認家族嘅國家嚟㗎。中國嘅神仙咧，其實源於我哋嘅祖先嚟嘅咋，所以咧你照顧好你嘅祖先，亦都係照顧好你嘅神仙，好重要㗎。人喺度，我哋照顧我哋嘅居所。一個人走咗之後咧，就照顧翻佢個墳頭。個墳頭如果好嘅話咧，我同你講，三代人基本上都冇乜大嘅問題㗎。唔係我成日都鬧嘅，你知道啲人咧話我氣場好勁，我就係教大家，我哋中國人咧就係一種嘅叫做孝啊，百行而孝啦，一定係排第一㗎啦。係冇錯。我知成日啲人問咧，阿村長啊，阿風水，我拜咩神好啊？拜咩菩薩好啊？我話你冇拜下你老豆㗎咁。呢個好重要嘅。唔係啊，你老豆死咗你都唔去拜，就問拜邊個觀音？我話呢啲咧。你哋又拜，自己屋企人又唔拜喎，幾好啊答案！係咯，下次我都咁樣對付啲人先。真㗎，點解成日都話阿村長咧都幾咩？我係㗎，我係有嗰句講嗰句，係咪？但係涉及到啱先，好似 Kitty 問到嘅飲酒嘅問題咧，
真係專業嘅人士去處理好啲。係如冇乜能力，就喺自己有時啲人咧喺網上聽咗少少咧就去處理咧，唔得㗎。係你先人好好咁瞓喺嗰度。如果你唔識嘅話，所以咧，大家有任何問題咧，都可以繼續打你電話熱線1834997，1834997，同時之間呢607000273就係 WhatsApp 嘅電話號碼啦。都同 Kitty 咧傾到呢度先啦，咁啊，轉頭翻嚟我哋繼續傾。頭先咧，思豪講咗一樣嘢，你就話咧同人結緣啊，結緣哦，我覺得呢個係，其實我哋有陣時，你啱啱咪講咧開門嘅，喂大班人啊，明明見到你啊，準備入 lift 啊，即刻閂個閂門掣，你知唔知道啊？呢啲咪結緣咯，但我哋有陣時就係求方便自己。嗱，咁但係你知唔知我解釋一個緣字啊？你要學習呢個字啊嚇，緣分呢個字啊，你要學啊！我學到我離開呢個世界都未學完啊！真係㗎，呢個字係一個好難嘅。頭先你講啊嘛，你人哋過緊嚟個 lift 度，你撳一撳，其實你係歡迎你同佢一個緣，可能一個點頭㗎咋，未必會認識㗎。人同人裏邊係一個嘅緣分嚟嘅，佢能夠同你同一個 lift，你都要歡迎佢同你同一個 lift。咁你山寨嗰啲咧，真嘅嗱，我成日同大家講。緣分越好嘅人啊，唔係講緊情緣啊嚇，即係唔係講緊嗰啲拍拖男女嗰啲，人緣都係一種緣嚟嘅。你同人哋嘅緣分越好，你揾錢機會亦都越大。真㗎，呢個係一個好特別㗎。你都要唔好閂咗個門先得㗎，係咪啊？係啊。平時閂門嘅你知咩啦？我中意你啱啱講係喎，開住門迎接你。我睇下邊個仲閂門。其實可能我自己嚟嘅。好啦，嚟啦，我哋有阿 Jo 喺度啊，阿 Jo 你好嘛？係你好，村長你好啊 ，Hello， 大聲 ，Hello，你好，係阿 Jo 啊，係啊，多謝你嘅支持我哋命運解惑師啊嚇！你有啲咩問題我可以幫到你？嗱咁嘅情況嘅。因為我咧就好怕發夢，尤其是夢到呢個未過世嘅老人家。因為咧次次呢個夢，如果我醒咗仲好深刻印象咧，呢一個老人家咧半年到1年到咧，佢就會過世㗎啦。好似俾我一種預兆咁嘅情況，所以我好由細至大我都好怕遇到呢啲咁嘅情況。你同我一樣啊！我話俾你聽，我遲啲咧同你傾電話。我而家好怕，我真係好怕，我自己好怕，我好怕夢到啲我識嘅人，喺個夢同我講拜拜㗎。1個禮拜你就走㗎啦。如果有一日你夢到你千祈唔好話俾我聽。我就係問你。係啊。我後尾有一次就係真係咁樣話咗俾嗰個朋友嘅屋企人聽，但係佢多謝我，因為當你原來知道你屋企嗰個人係要離開啦，咁你可以處理好多嘢㗎。嗱，真㗎，嗱呢個係一個天俾咗我一個嘅 signal，而我又話俾你聽，咁你又可以處理咗啲你真係冇諗過㗎嘛？喂，邊個知得？嗱，我真係我唔介意講嘅。就算我梁思浩啊，我都唔知我係咪聽日能夠瞓醒可以見到呢個世界啦，唔知嘅所有嘢都，但係俾你知道啦，有1個禮拜時間，你又處理咗啦，咁幾好啊！OK， 真㗎，另一種體悟嚟，真係同埋都真係事情嘅兩面，你點睇呢一樣嘢咯？但係因為阿 Jo 就覺得佢真係好，係咪都唔每次都覺得好唔想夢到呢啲嘅情景？其實真係每一次都好唔想嘅，即係嗱我。係啦，講翻我嗰個 case 啦，我爸爸係08年由於肺癌過世嘅，咁佢過咗世之後，就大概半年到咧，就叫我喺夢裏邊啦嚇，就話你快啲幫我買嘢入伙，咁我就好清晰嘅，我扎醒咗，我當時唔係同我屋企人住嘅，自己搬咗出嚟住，咁我就好奇怪，咦點解買嘢入伙咧？佢已經走咗㗎咯喎，咁但係呢個夢係相當真實嘅。後尾我就諗下，佢應該係派到位啦，即係派到嗰啲骨灰龕嗰啲位啦。跟住我就即刻打去食環署，食環署話係冇錯，你真係派到位啦。不過嗰封信咧，呢幾日之內就會出㗎啦。哇！咁嘅情況，而且唔止派咗1個地方，係派咗幾個地方任我哋揀嘅。佢真係預先。所以我就係啊，所以我哋就上咗，因為呢樣嘢唔係我第一次即係呢個夢到呢一樣嘢㗎啦。咁最近期咧係我最記得農曆年之前1月嘅新曆嘅1月25號，咁我就啱啱喺鋪頭瞓，
咁咧就當晚咧就發夢，就發到我同我老豆就坐喺嗰個屋企個廳嗰度。係。咁咧我阿媽就喺間房裏邊。係。咁後尾畫面一轉咧，就轉到聽到，即係我就仍然坐喺度嘅。咁我唔記得咗有冇開電視啦。咁但係聽到我老豆同我阿媽咧，做喺房裏邊做床弟之事啊。床弟即係搞嘢，佢哋兩個，咁佢都好正常啦，佢兩公婆嚟嘅啫，兩夫妻好正常嘅，係啦，夫妻即係幸福之樂咁樣，係啦，幸福之樂。咁跟住咧，佢哋呢個雨傘雲收之後咧，咁出咗嚟，咁我就同我老豆講，我話老豆畢竟即係大家都係陰陽相隔啦嚇，希望你可唔可以即係我知道你好掛住我阿媽，因為畢竟佢哋68年結婚嚇，已經好多年㗎啦。咁嘅話咧就唔記得咗你阿爸走咗㗎咯喎。係啊，但係我反而想知媽媽其實仲在生㗎嘛。喺夢境直接同佢講，我話知道你好掛住佢，咁但係可唔可以等少少時間，等我哋呢個盡孝咧咁嘅情況。咁佢咧就拍我膊頭，就乜嘢都冇講到。跟住我醒咗，呢個夢係好真實。跟住我半夢半醒之間咧，亦都夢到佢企喺我旁邊。咁我再問佢，我話可唔可以係咪我阿媽一定要走啦？你嚟帶佢走咧？咁佢亦都冇答我，亦都冇出聲。跟住我就醒咗啦。呢個夢係相當真實嘅。咁我過年咧，因為我哋過年習慣咧，都係會一家大細翻鄉下過年嘅。咁我阿媽今年亦都84歲啦。咁知道佢個身體亦都慢慢轉差㗎啦。咁生老病死好正常啊，我覺得。咁但係嘅話咧，第一呢個夢境係話預兆住即係佢即將離開人間。即係我媽媽即將離開人間啦，同埋嘅話咧，有冇辦法延長佢個壽命，等我哋作為子女盡孝咧咁嘅情況咯。我聽到呢啲咧，我啲眼咧就眼濕濕噶啦，真係啊！我成日都話人生咧盡孝咧，所以咧我成日都同啲人講啊，幾時冇翻去陪下屋企人食飯啊？翻下去啦，唔好成日話忙，跟住就即係叫啲老人家等你啦。佢哋唔等得幾多次㗎，係真㗎！我每一次呢啲咧，我啲眼就眼濕濕㗎啦。我話其實由細至大咧，我同老豆關係都唔錯嘅。就同我阿媽嘅關係就一般啦。咁因為始終因為我係先天性嘅呢個生命人士嚟嘅。咁我阿媽咧就相對嚟講嗰個思想啊，即係話意思就話類似即係陀衰家啊，或者俾人睇唔起咁嘅情況啦。咁我老豆咧就冇呢一樣嘢嘅。咁佢亦都帶我周圍去嘅，咁可能佢俾我即係同我嗰個感情比較深少少啦。咁但係而家慢慢大家嘅年紀都即係我自己嘅年紀都增大啦，亦都即係成家立室啦。咁無論過去點都好啦，咁我亦都好似你話齋間唔中咧，我都會翻去同佢哋食飯啊，各方面嘅嘢咯，係咯，冇錯，係咪啊？難得係一家人啊嚇，OK 嗱 OK，阿 Jo 啊，你呢個故事咧，我好想話俾你聽咧，你其實我話俾你聽，你係開始有通靈嘅能力㗎啦。係啊，我好想請你上嚟我電視節目啊。冇問題。係啊，多謝你。因為我由細至大我都有呢啲咁嘅即係所謂嘅預知能力，不過我好怕冇到呢啲咁嘅嘢咯。嗱，你聽下風水點樣解釋 ？OK，阿 Jo 呢個預言夢當然係犀利啦，因為呢種預言夢咧就一個叫做靈性比較高嘅人先有嘅。人有3種性啦，感性啦、理性啦，大部分人都有，但係靈性係最難攞到嘅。3種啊嚇。係啊。咁當然啦，因為我相信阿 Jo 係上天攞走咗佢一啲嘢，所以又會俾咗佢更加強嘅靈性。因為佢唔係用雙眼去感受呢個世界，呢個世界並唔係我哋眼睛見到咁少嘅。咁咧，阿 Jo 咧亦都非常之詳細咁描述咗呢個夢境出嚟嘅。當一個預言夢係屢次都實現咗出嚟嘅時候咧，咁夢境每一個信息都非常之重要。唔係所有人專門咁去學過，可能唔係咁識解。咁我首先解第一個，佢阿爸冇任何表示，拍咗下佢嘅膊頭。咁呢個係乜嘢暗示咧？佢阿爸話俾佢知，你要承擔翻你嘅責任感啦。呢間開始，係啦，呢個你長大啦，你要做翻你自己做嘅嘢啦。冇錯啦。咁其實喺夢中咧，
佢就開始去勸佢個阿爸喎。係唔好喺度啦！係啦我想我媽咪繼續喺度啦。係即係佢就話你唔好搞媽媽啦，係啦係啦因為你已經係人鬼殊途啦咁。佢所以咧，佢呢度咧亦都反映出一個潛意識咧，希望阿媽咪可以長壽。係係啊，跟住冇錯。即係埋下咗一個種子，即係亦都係話現世係咪有個方法可以幫我解決嘅咧？咁呢個就係夢中出嚟㗎。咁最重要嘅 part 當然係爸爸過咗嚟揾阿媽咪啦。咁呢個亦都係陰陽有序嘅嚇。當然佢過嚟揾到媽咪嘅話咧，亦都應該都係話俾大家知，呢個時候差唔多，係啦，差唔多啦。咁我呢個我都同阿 Jo 講咗，我都計咗個時間出嚟㗎啦，已經係。好嗱，阿 Jo 你聽聽你嗰個時間啦，咁你就只有心理準備㗎啦，要係如果係按照卦象嚟起呢個同埋八字嚟起嘅話，就係今年嘅農曆嘅5月。農曆5月，依家已經農曆嘅2月份啦。所以就真係要喺呢個事情開始之前，我哋當然唔希望佢應驗啦。係可以咧，先安排你媽咪去做個全面嘅檢查。係身體檢查，係重點檢查嘅係心腦血管同埋骨骼上面嘅一啲問題。係啦，因為八字上面顯示咗呢個健康嘅問題比較重要。依家我對阿 Jo 嘅建議咧，首先你嘅心情要接納生命嘅無常先嚇。係啦，跟住第二步專注如何去幫媽咪去解決。如果你淨係停留喺擔憂未來上面咧，所有嘢都做唔到嘅，我覺得係。而家我哋諗辦法就係去做呢個解決嘅。咁啊，農曆嘅3月份嘅時候咧，注意下媽咪，唔好俾佢有啲意外嘅跌跌碰碰嘅。咁啊，呢方面嘅話，亦老人家都係啦，都係多啲注意下，因為老人家一跌咧，好多人都知嘅。係一跌就弊㗎啦。係啦，農曆嘅5月份咧，就係心腦血管嘅壓力會增大。依家媽咪咧係會有啲隱憂嘅，咁就希望你個食嘢方面咧，亦都要做翻一啲嘅調整喺度。咁咧，我會俾一個道家嘅養生嘅食療法俾你啦。簡單啲嚟講，就朝頭早飲枸杞紅棗茶啦。枸杞紅棗茶。係啊，係咪個個老人家都飲得㗎？佢得，因為個八字裏邊要補翻個氣血。晚上就係小米粥。小米粥。係見翻個皮。咁啊，呢個就係按照阿媽咪嘅呢個八字出嚟嘅，因為咧你個夢裏邊咧係希望幫阿媽咪延壽嘅。咁咧就我哋道門裏邊咧有個好重要嘅叫做延壽燈。延壽燈係啦，延壽燈啊，延壽燈，延長壽命嘅燈。咁咧喺你媽咪嘅瞓覺嗰個位嗰度嘅東北位。係啦，東北位掛一盞燈，跟住咧喺上面咧寫5個字：南斗延壽燈。南斗係延壽嘅，北斗係注生嘅。南斗延壽燈寫呢5個字，係啦，風水都教埋你啦。然之後咧就要檢查下阿媽嘅屋企嗰度啊，東南位係咪好多雜物？如果有雜物咧，清咗佢，呢個代表咗流通，代表咗即係所有嘢嘅順利，將呢度清空佢。跟住當然啦，最後咧就係因為阿爸係屬於西北位嘅，西北位咧你驚阿爸個氣咧影響咗阿媽咧，喺西北位咧擺個黑曜石。係啦，要做嘅嘢其實要你自己去做嘅就其實3樣嘢啫。東北位南斗延壽燈，東南位檢查係咪乾淨，西北位擺個黑曜石，咁啊喺風水上面幫你加持下，其他嘢就你自己去做。如果你覺得仲未夠嘅話，平時可以多啲去讀經。咁我見到你哋同佛應該都有緣嘅，最簡單讀心經。係嗱 ，OK， 咁啊 Jo 啊，嗱你聽下啦，咁啊其實咧每一個夢咧都有啲解釋嘅，咁當然我就唔學得似風水大師兄咁，即係會教你點樣做啦。但係其實咧你一路咧講嗰時咧，我聽個夢咧，點解你阿爸會喺呢個夢裏邊去同你媽媽
會有即係周公之禮啊、魚水之歡咧，佢係想話俾你聽，嗰個係我太太。哦，嗱，有分高低啦，係喺呢一個位啦。哦，佢點解會要喺個仔面前話俾你聽？嗱，呢個就係喺我哋嘅人倫裏邊個排位嚟嘅。係嘅，夫妻嘅排位係點都高過母子嘅。即係佢話俾你聽，其實嗰個係我老婆。係，你明唔明啊？即係有陣時好得意㗎，有啲嘢係啲夢緊係啲解釋㗎嚇。哇！好多人啊揾我哋求助啊，好多人咧要命運解惑啊，咁啊可以點啊？好，電話號碼1349997啦，同時之間仲有呢個命運熱線啊，就係607000273，607000273。今日時間喺呢度差唔多啦，但係我最後想講，我覺得阿 Jo 真係好有緣分。係風水真係講得好詳細俾佢聽。係咁啊，希望都幫到大家。多謝晒大家，下一集再見，拜拜。好，拜拜。